Hello，又係贏馬三寶嘅時間。咁啊，回顧翻啱啱嗰期嘅賽事啦，咁其實都貼中咗三隻冷門啦。咁尤其是隻閃電升幅，其實臨場咧喺 VIP 群組入邊咧，亦都好大聲咁同大家講，其實隻馬好有票數嘅。咁啊，有啲朋友都攞佢嚟做膽拖全餐，都收翻3000蚊嘅啦，連贏位至 Q。咁啊，隻馬40幾倍嘅。咁之前都有 follow 開嘅呢啲馬都，咁另外福星小子啦，咁啊上場隔咗一鋪沙田翻嚟呢個快活谷，亦都係有一個好好嘅表現，咁亦都贏咗啦。咁啊棒棒糖跑落去又失望少少嘅。咁另外熱門嘅細水長流，其實就跑啱晒啊，咁可能隻馬都要少少時間去再進步啦。咁啊上次跟進開嘅呢個加州活力啦，咁亦都係順利贏馬噶啦呢次。咁啊跟住我哋睇翻聽日嘅賽事。好啦，聽日11場賽事咧，我會聯同阿 Casper 咧，咁會喺呢個葵涌嘅首運大廈葵涌真勝競技場嘅體驗店，咁同大家咧現場分析賽事嘅。咁聽日跑嘅時間係1點鐘至到6點15分嘅尾場賽事。咁啊嚟到有一餐飯食啦，咁仲有2杯嘢飲嘅，價錢188蚊。咁啊等大家嚟一齊玩啦。好，咁首先就提供呢個第2場嘅4班千二米啦，呢隻10號嘅金玉良言啦，嗰次跑第3名嗰次咧都有貼到去噶啦，咁就輸咗俾嗰隻威利非凡啦，同埋會當寧嘅。咁嗰場馬咧，佢係後邊路追上嚟啦，咁會當寧其實當其時咧係前面嗰度已經有少少都走甩咗，係嗰隻威利非凡後邊啦，咁嗰隻係再勁啲添啦，威利非凡。咁後邊嗰啲有形量啊，甚至包裝戰將啊、黃金盒咧，如果呢啲馬咧，其實應該話佢今季咧唔識夜馬都好啦，咁其實叫做今季都係枕住咧係前列度過終點嘅。咁其實咧成場賽事嘅水準咧，亦都唔太差。咁頭馬做出個時間咧，亦都係1分8秒幾嘅。咁你睇翻當日第3班嘅時間咧，亦都係相若嘅，同嗰隻標誌星河所做嘅時間。咁證明呢一場個賽事水準結構咧，亦都唔會太差。咁啊，金玉良言最近咧，其實你見佢都出翻嚟試咗2個大閘啦。咁其實亦都係跑得唔差嘅，咁都係第3嘅，即係攞到個第3名嘅。咁上場其實就抹咗佢啦，全程係走呢個4碟啦。咁其實基本又冇跑過。咁你見到阿布文都好早已經收咗工㗎啦，咁你元豪4碟亦都係冇遮擋嘅。咁今次賽後復課，最後尤其呢一課快跳啦，咁我覺得佢嗰個狀態啊，所有嘢啊，亦都係比之前好嘅。最重要就係換翻阿奧爾文，因為當其時上名咧就係用阿奧爾文幫佢去策騎嘅。咁我自己如果懶 win 咧，我就會搏呢一隻嘅金玉良言啦，因為呢一場嘅對手大部分都係一啲側身馬啦，甚至係一啲實力見盡嘅一啲手錶之星啊、嘉應勇士啊、團結勇士，我覺得呢啲係冇乜進步嘅馬匹嚟嘅。咁如果新馬之中咧，我會中意呢隻活力拍檔啦。呂健威聽日都成手馬噶啦，咁呢隻活力拍檔見到佢啲腳法咧，基本上都應該4班都比較難留啦，我諗都係第日3班見嘅馬匹嚟嘅。咁即係最近啦，試咗2課集啦，亦都輸俾今日有份出嘅呢隻言之有理啦，同埋呢隻慶馳千里，兩隻都幾好嘅馬嚟啦。咁佢嗰啲腳法咧，亦都係唔差啦。咁佢個加速力咧，亦都強嘅。咁今次排咗個3檔咧，相對都好跑嘅。咁我自己咧2號同10號咧，亦都會買一條單棍嘅呢度。咁另外第4場啦，頭先所講啊，呢隻9號嘅慶馳千里啦，佢開始操嘅時間咧，其實一路咧都係阿楊明倫咧一手包辦嘅，係10月底嗰段時間，佢試咗一個閘之後咧，亦都係繼續由佢策騎嘅。咁最近嗰3個閘啦，亦都係贏晒啦，咁就甚至之前亦都係輸俾醒目高球啦，贏街街有嗰課閘啦，咁都攞到個第2，咁啊未甩前2嘅，咁係一隻好有前速嘅馬匹啦。咁你見到佢嗰啲腳法啊，所有嘢咧，亦都係比較純熟啊，相對其他一啲多多開心啊、翠盈啊、晉皇日啊、家家有福咧呢一類嘅側身馬咧，佢係比較成熟佔先啲嘅，咁我就列入呢隻做一個馬膽啦。咁啊上次贏馬贏到其他對手冇得跑嘅呢個包裝名將，咁今次其實擺次選係因為佢加到135磅嘅啫，咁但係佢都有一定嘅爭勝機會嘅。上次係全程咧，亦都係守住個1檔啦。
咁基本上係嗰啲不利跑線嚟嘅。咁可以其實係最後末段咧，亦都再彈得咗贏馬嘅呢個俏眼光啦，甚至係跑得近嘅呢個中環大興啦。咁其實成組嘅賽事水準咧已經叫做頗強㗎啦。咁包裝名將可以再彈得嚟贏咧，相信佢喺呢度咧亦都有一定嘅競爭能力嘅。咁啊，其餘都係揀翻一啲展鴻威啊、佳佳友啊，近期有表現嘅馬匹啦。另外金快飛飛亦都係神操好咗啲嘅。咁呢隻馬我相信今季咧稍後時間咧都會有頭馬交代嘅。咁跟住又到呢個第10場賽事啦。咁啊，呢個3班1000-4米，3班1000-4咧，其實上場咧都中咗條標噶啦。咁啊，其實就係同心同樂啦，同埋呢隻嘅勇冠群英嘅。咁其實上場佢哋都係慢步速放翻嚟啦。咁但係橫觀成場馬咧，相對上咧今次都比較多馬放嘅，仲有一隻做好自己喺度。係啦，咁我今次揀翻一隻我都有跟進開嘅馬匹啦，呢隻加州熱浪啦，場次28，咁正正就係呢個勇冠群英贏馬個組咁嘅慢步速嚟嘅。其實當其時咧頭6名嘅馬匹就係頭6名翻嚟啦，咁啊有少少賺咗嘅加州熱浪啦，咁其實已經展現咗有啲走光㗎啦。咁然後再出呢一場113呢場火焰閃爍，其實公認為今季其中一場比較高水準嘅3班賽事啦，因為後邊嘅幸運派彩啊、勁沙塵啊、美麗星辰啊、滿心星啊，唔贏都有位置㗎啦，甚至連第7名嘅呢個英俊飛區，亦都係最近係攞到一個嘅呢個第2名嘅，即係真情跑1800啦。咁啊，相對上成組賽事水準亦都非常高。咁佢喺中間嗰度咧，亦都係失蹄俾人夾咗落去，冇跑過再立臂嘅。咁啊，上場又冇飛啦，上場32倍嘅呢隻馬，咁啊，亦都係跑落去一無是處啦。咁最後400米亦都一度受咗啦。咁其實最後你見到杜婉欣咧，亦都係冇再策騎呢隻馬，咁而輸咗啊。今次其實見到佢個賠率啦，亦都係熱咗啲㗎啦。咁啊14倍咁。再除埋個頭罩啦，咁啊今次係初戴眼罩，係最後一課咧，亦都係戴咗個眼罩試嘅。你見到隻馬情緒好集中，咁睇翻個配備咧，其實佢當其時係澳洲跑嘅時候咧，亦都係用呢個眼罩呢個配備嘅。咁啊冷門提供咧，我會提供呢隻加州熱浪啦。咁啊熱門唔使講噶啦，都係揀翻天賜喜啦。呢隻馬跑5次3 win 2 Q， 咁啊非常之忠心準成。咁我唯一挑剔就係今次個14檔啦。咁啊姚本輝今季咧用阿周俊樂咧，其實係非常之高嘅呢個賞名率嘅，係啦。咁我就列入去做一個配腳嘅。咁剩低嘅就包翻上次一對全 Q 馬啦。咁有勇冠群英同埋隻同心同樂。另外隻豐盛其實就因為有少少健康影響啦，暑假咁就。之前轉馬房啊、缺貨啊咁嗰啲嘢，咁但係竟然上次咧谷草出到嚟咧，亦都有一個幾好嘅一個表現啦，用阿麥道朗。咁睇下麥道朗咧，今次臨別抽波啦，咁睇下可唔可以有一個好嘅成績啦。咁另外最後一關就係尾場嘅賽事，咁就係呢個3班16米。咁呢個一定超同埋火焰閃爍咧，呢兩隻馬其實我都一路喺度轉換緊，呢邊隻做馬膽啊咁嗰啲，因為其實。今季頭先所講啦，火焰閃爍嗰組強啦，咁另外美麗星辰嗰組亦都好強嘅，即係今季去啲賽事，咁都係公認為一啲好好嘅一啲3班16米嘅一啲賽事啦。咁其實上次咧火焰閃爍咧，即係贏完之後嗰鋪再出跑第4咧，亦都其實係蝕晒啲位排12檔喺出邊追，係追唔切嘅。咁你見到英俊飛佢再出都有表現，其實成組賽事水準咧亦都係非常之好。咁另外再講埋不同世界亦都贏埋，咁都係出自呢一組賽事啦。咁我點解會揀一定超咧？咁其實就係另外一個原因，就係佢本身佢都係想爭分去跑呢個經典1哩賽噶啦。咁啊上次排呢個14檔啦，喺出邊衝贏咗呢隻美麗星辰嘅。咁另外賽後復課，咁啊上從化就一路都係以呢個游水踱步為主，咁啊最後就跳咗呢課，咁拍住呢個隨緣得勝啦。咁隻馬其實一比落去一鬆韁咧，亦都係即刻有嘅。咁相信聽日麥道朗咧，成手馬咧都係好有機會係真勝嘅。咁最少我諗都2至3 win 係冇走雞噶啦。咁啊潘頓啲馬亦都唔差嘅。咁啊當然我自己就睇咗麥道朗嗰手馬就睇高一線啦。另外配腳方面啦，就揀翻隻八路金剛啦。呢隻八路金剛其實佢都係未甩3甲嘅馬啦。咁啊忠心準成都係追一段啦。咁但係睇翻上場其實都係贏緊啲光年80啊，甚至超勁赤兔嘅。咁超勁赤兔再出其實係
今次係減咗1分啦。咁另外榮進大道再出亦都係保中嘅。咁呢場賽事嗰個水準咧，佢上次係賺咗步速咧，亦都係值得商榷嘅。咁但係你話咁中心嘅馬，我覺得位置要包翻啦。另外正極佢之前輸俾喜尊龍嗰場就擺前面度走嘅，咁最近呢2場啦，咁其實就都跑啱咗，都冇咩藉口，咁只不過就係話，上嚟呢個1600米，咁睇下有冇啲變數啦。最近一課從化集亦都係跑得幾好嘅，咁攞咗個第2名，咁睇下奧爾文可唔可以幫到呢隻馬啦。咁最後就係呢隻神經刀嘅呢隻8000財星，咁其實佢每次都係爆冷贏啦，甚至係季初入 Q 嗰場都係爆大冷嘅。咁最近呢2場又無啦啦輸10幾個馬位，咁啊排呢個13檔嘅。咁但係睇翻呢隻馬過往咧跑得好嘅，都係排呢啲中內檔嘅。咁包括今季嘅入 Q 啦，排呢個第5檔啦，同埋上季曾經都排呢4檔9檔，比較中間甚至偏入少少嘅。咁我就會做一個4連環甚至單 T 嘅配腳啦。今次重大眼罩，希望都對佢有幫助嘅。咁重複翻今次嘅心水啦，第2場10號嘅金玉良言，第4場嘅9號慶馳千里，第10場8號嘅加州熱浪，同埋第11場嘅4號一定超嘅，祝大家贏多啲。好多謝大家留意之餘咧，咁都係宣傳下啦。咁小弟有個WhatsApp 嘅群組啦，咁有 IG 啦同 Facebook 嘅，咁歡迎大家係訂閱啦、宣傳啦同埋分享啦，係啦，多謝大家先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